呢間酒店 Storyline 係2024年4月先至啱開幕㗎。佢呢度咧係主打卡，所以咧大家會見到好多 wow factor 存在。我哋而家去介紹下間房先。喺呢一間酒店咧 so far 係我哋3個最中意嘅接近完美嘅酒店。呢條片又係我哋自費嘅，大家如果想睇多啲真實嘅酒店 review 嘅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Oki Family Channel 啦，同埋嚟我哋嘅清潛參加我哋嘅浮潛啦、體驗潛水同埋持證潛水活動啊！大家唔好以為我哋嚟咗賽馬會，呢度係8樓嘅酒店嘅 lounge 嚟㗎。呢度有啲乜嘢好處呢？就係你 check in 之後，去到夜晚9點半，一路有 soft drinks 啦。然後由下晝5點開始，去到夜晚9點半，酒類都係任飲㗎。大家見到後邊有個吧就知啦。即係咧，大家夜晚嚟喺度飲嘢，拎住杯嘢飲，可以走出去出邊嘅泳池同埋個溫泉嗰度一路浸一路飲㗎。換句話說，呢個係一個免費嘅 poolside bar， 係咪好正咧？呢個成個香港賽馬會咁樣嘅Sky Lounge 咧，其實都幾舒服嘅。最正係呢度嘅 soft drink 咧，唔係淨係撳嗰啲咩果汁啊、ginger ale 嗰啲機，佢係有 slush 思樂冰呢一個 Acerola， 然後佢有 mango 嗰隻都好正。佢本 espresso 機好正啊，係巨型，我第一次見咁巨型嘅 espresso 機。好多嘢飲。應該講好多出邊冇嘅嘢俾你飲，佢係特登調教，同埋咧又係咯，啲色整得好靚啊！等你愛嚟打卡啦，再加埋你嗰個藍色杯，仲唔係打卡 Tiffany Blue， 真係完全係所有嘢俾你嘅，都係你可以愛嚟打卡，隨時擺上 Instagram 幫佢哋宣傳嘅，係啦，幫佢哋宣傳。我哋清潛係咪應該整啲咁嘅嘢？我哋清潛都有打卡位嘅，除咗我哋更衣室嗰度玉米姐姐畫嘅畫之外咧，我哋仲有啲肌肉男可以俾大家打卡。Welcome， 我哋首先做個 room tour 先，好闊落，廁所好大個，哇！哇！啲位咧都好靚啊！哇！香港可以住到，我諗住3套同堂、4套同堂喎喺度。呢度咧啲顏色好柔和，係以主要由木啦、杏色啦、白色啦、好淺灰呢一啲色調為主嘅。咁我哋咧就 book 咗呢一個係2大1細嘅房。我覺得其實好少酒店咧唔俾張 extra bed 㗎。呢一間係冇俾 extra bed， 但即係啱我哋咯，因為咧阿 Mia 都要同我哋瞓，佢都唔就算俾咗 extra bed 佢永遠都唔會瞓嗰個 extra bed。咁所以咧對我哋嚟講就冇所謂啦。大家見如果你係2大1細嘅話咧，你都係會2張大床，好似一個 Hollywood Twin 咁樣瞓。呢一個有咩好處咧？呢間酒店就係有自己嘅好細嘅 kitchen。呢一度嘅早餐咧係 take out style 嘅，咁即係咧你係可以喺嗰度餐廳食啦，或者拎翻嚟房間食，佢哋都 OK 嘅。咁你可以喺度焗翻啲包㗎啦，然後亦都可以拎去8樓嗰度食㗎。因為我哋嚟咧開咗幾日，所以個水壺我哋咁用。嗱，呢一間房係個2人或者係2大1細咁啦。佢整個咁大呢個位咧，其實我覺得好浪費。你知日本咧好多酒店咧都唔俾人帶 guest 入嚟房嘅，因為其實佢哋驚你喺度偷瞓啊嘛。咁我覺得好 make sense 嘅。好耐之前我喺東京咧已經係有朋友嚟咧，都係要喺個 lounge 度喺 lobby 嗰度見面，唔可以話喺房間見面嘅。咁有啲外國人咧近排投訴啦，我見到上網，但係呢個係好正常嘅。佢你入咗嚟，你 stay 咗喺度唔俾錢都得㗎嘛，係咪先？咁所以嗱，佢呢個櫃咧真係淨係放喺度住嘅人用咧，好似好多，有啲浪費咯。我覺得如果佢俾叫朋友嚟飲下嘢，然之後先走咧，就爽好多啦。呢個女人真係煩啊！細又話細，大又話大。廁所其實真係好大，好靚，係個光線好靚。咁你可以慢慢踎。跟住咧，我係覺得個浴室同埋洗面個位咧好正。
我都希望屋企可以咁，係咪真係要搬喎？裝修咪得咯，使乜搬屋啫？我哋洗面嗰度邊有咁闊啊？擺咗呢個仲使擺 washing machine？咁個 point 就係咁嘅 washing machine 擺出邊。呢間嘢啲顏色真係好靚。好油喎，冇呢啲好 standard 嘅沖涼房嘅，但係大咯。大家有冇留意？我哋講咗咁耐都唔見我哋個女 Mia 咧，其實係因為呢一間酒店實在太近我哋屋企啦。我哋拍呢個片段嗰陣時，佢仲未放學。一陣間佢放學之後，我哋湊埋佢一齊嚟繼續講。我哋湊埋 Mia 嗰陣時，先至講露天溫泉同埋嗰個 Infinity Pool。呢個係 Storyline 位於8樓嘅溫泉，呢個並唔係泳池嚟㗎。隔離咧就有個真係泳池啦，係 Infinity Pool 嚟嘅。大家見我哋手攞住嘢飲啦，佢有酒啦，有汽水啦，一路去到9點半，你可以拎住杯嘢喺溫泉啦，或者喺泳池旁一路浸一路飲，好爽。除咗呢個範圍好大嘅溫泉池之外咧，其實裡面咧仲有個按摩池嘅，但係呢度啲水咧係好暖好正。去到夏天會唔會好熱咧？咁到時大家先知啦。我哋今日就好舒服啦。然之後咧後邊係會見到飛機起飛同埋降落。冇揸車嘅朋友唔緊要，基本上咧你喺機場搭的士嚟到呢度之後，你係可以唔需要車。點解呢？你夜晚食飯只需要行路就可以去到隔離好出名嘅 Umikaji Terrace 嗰度，好多嘢食。住咗喺呢度咁多年，夜晚嚟呢個 Umikaji Terrace 都係第一次。嗱，夜晚呢 Shiawase no Pancake 嘅唔使排隊嘅，俾個 tips 大家夜晚嚟食啦。但係大家要留意啦，好多鋪頭閂8點啦。好多時7點半、7點9已經冇晒嘢食賣㗎啦，所以建議大家咧早少少嚟，唔好真係7點半、7點9先嚟啊。然後呢度夜晚咧，原來好多貓出沒㗎。食完飯之後咧，仲可以返酒店繼續浸，因為酒店夜晚都好有特色。夜晚咧，呢個溫泉開到9點至10點。大家可以喺個 lounge 側邊嗰度攞嘢飲過嚟飲㗎。咁我哋喺沖繩咧，仲未遇過有個咁樣嘅 set up，可以俾你夜晚咧一路浸住一路飲嘢㗎。因為通常咧溫泉係唔可以飲嘢㗎嘛，呢度就可以啦。但係咧飲酒咧就浸完先啦。你浸完溫泉之後啦，翻到去個 lounge 度先至慢慢飲酒啦。為咗你哋兩個哋可以拍拖啊，媽媽。但附近好多電燈膽。對面啲電燈膽有 BB。3つお願いします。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呢度咧係 take out 形式咧，話俾佢聽你想要乜，佢就俾你，你就擺落個籃度，佢教你點擺落籃。スープ熱いので、はい、気をつけてください。哎呀，我變咗 ice tea 添，唔係啊，我想要 ice coffee， 斟錯咗。可能中意呢樣。すみません、カゴって部屋に戻すのか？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我哋要再重申一次咧，呢一間酒店 Storyline 咧，亦都係我哋自費嘅，所以咧我哋以下嘅評語咧都係暢所欲言嘅。嗱，首先咧，我係非常之滿意呢間酒店嘅。睇下，呢個係一個養廢人嘅一間酒店，我哋喺度住得好開心，係咪啊？
成個酒店房嘅 set up 啦、空間啦、可以用嘅用具咧，即係佢唔係淨係得個大字，佢大得嚟咧，佢啲設施係好啱。譬如有張咁大嘅台，你可以擺好多嘢，又可以喺度食嘢啊。夜晚咧喺度擺晒零食出嚟食嘢啦，擺嘢飲出嚟啦，然後一辣台俾你擺袋啦。擺你所有用品真係唔係淨係得個大字，佢係有諗用家你需要用啲乜嘢咧，佢就俾到你。我係覺得呢一樣嘢係好好，係所以係令我感覺到咧係一個你可以住喺度幾日變咗廢人嘅一間咁嘅房，係應該咁講一間咁舒服嘅房咯。呢間酒店咧係由東急酒店集團去主理嘅，所以咧其實佢嘅裝修啦，同埋佢嘅人力分配，你覺得係非常之professional， 同埋咧啲裝修係好仔細、好靚嘅。我哋最 amazed 係乜嘢？係雖然你望住機場嘅跑道，但係其實佢朝頭早或者夜晚咧，你閂晒窗之後，唔係好聽到聲。佢呢間酒店咧，佢知道個跑道喺隔離啦，所以咧佢係做咗 double glazing， 係有2道門係閂得好冚嘅。朝頭早咧7點幾咧已經有內陸機起飛㗎啦。咁我哋睇定啊，第二朝會唔會嘈咧？原來係基本上佢唔會嘈醒你，佢佢係有聲㗎，佢一定會有啲飛機聲，但係唔係會去到嘈醒你嘅地步。我哋係覺得好驚喜咯，即係佢唔會影響你嘅睡眠質素咯。嗱，咁當然啦，你夜晚如果你係行出去，你去個 pool 啦，或者即係去個 Sky Lounge 出邊嘅地方去可能坐喺 poolside 去飲嘢，當然係會有飛機聲，因為飛機就係你差唔多喺你頭殼頂度飛過咁滯。嗱，其實咧飛機迷咧可能會好中意呢度，因為咧夜晚你亦都會見到飛機起飛同埋降落啦。咁你喺個 pool 嗰度咧就可以欣賞佢哋。然之後咧係前面唔會有人擋嘅。你知賴長島其實好多人啦，但係依度咧夜晚去到 pool 你好似有一個好私人嘅欣賞飛機嘅位咁咯。你見到我哋咧喺度坐喺度都用被，你就知道咧其實冷氣係可以開到好凍嘅，所以係唔怕依度唔夠涼啦。然後咧呢間酒店咧亦都有得洗衫嘅，所以咧亦都可以喺度你住幾日都冇問題啦。呢一間酒店咧，你其實開佢網站就知㗎啦。佢基本上係俾你喺社交平台打卡嘅一個酒店嚟嘅。譬如佢顏色啦配合得好好啦，設計好靚啦，光線咧係做到你任何角度影相都會好靚啦，即係令你一個感覺係我唔擺社交平台唔得嘅一個感覺出嚟咯。咁當然咧，你喺度用嗰啲設施啊或者飲嘢嗰時都會好開心。尤其是我覺得咧最開心係乜嘢咧？係佢一個 Sky Lounge 去到下晝5點之前，佢會有思樂冰，一杯係粉紅色，一杯係黃色。喂，你拎住呢兩杯嘢拎出去出邊個鋪，喂個鋪通常都係藍色㗎啦，嗰啲撞咗啲顏色出嚟係一啲係令人好開心嘅感覺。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咧係加分，超級加分嘅。咁當然咧，佢位處於呢個賴長島，而賴長島本身嘅 Umikaji Terrace 咧已經係一個打卡嘅地點嚟㗎啦，所以咧基本上佢就主打酒店裏邊打卡，然之後行過隔離又繼續打卡咁咯。因為位於喺賴長島啦，所以咧你 check out 咗之後咧，你行過隔離就已經可以食無數咁多嘅甜品，同埋有一啲鹹點嘅都，所以咧係好多食嘢嘅選擇。而因為酒店咧同 Umikaji Terrace 咧真係好近，所以咧夜晚你要揾地方食飯咧都好多選擇俾你揀啊！但係咧，因為咧 Umikaji Terrace 嗰啲餐廳咧其實好早收嘅，有好多收8點，所以 last order 可能係講緊7點零、7點半，所以你其實會好早食完飯，唔緊要，你早啲食完飯翻到嚟呢一間酒店，然後上佢8樓嗰個鋪啦，同埋嗰個溫泉，一路飲嘢，一路嘆夜景，一路浸住嚟飲嘢咧，係真係成個好舒服，爹係最中意嗰個位嘅。其實咧，我哋喺沖繩咧已經住咗唔少酒店㗎啦，但係呢一間酒店咧 so far 係我哋3個最中意嘅，係一間接近完美嘅酒店。係其實佢嘅唔好嘅地方咧係好少，有一樣嘢就係我哋 book 咗3個人啦，我哋亦都俾咗錢係3個人嘅，但係咧我哋入到房嗰陣時咧就發現其實瞓覺
都係得2 set 啦，毛巾都係得2 set，佢就 skip 咗第3個人，咁所以第3個人咧，我哋發覺冇嗰陣時咧，到 Mia check in 嗰陣時，我哋就順便喺嗰個 counter 度攞多1 set，即係佢會俾你嘅，但係即係好似你要開口先俾嘅，有少少似 business hotel 嘅感覺啦，係呢一度有啲美中不足啦，然後間房裏面咧，其實佢嘅設施設計。所有用品咧恰到好處之後係俾多咗你用，然後係好乾淨。但係有一個缺點就係佢所有燈你都係要逐盞行埋去閂，即係好似我哋自己屋企嗰啲咁樣，開燈 and 閂燈係閂到懷疑人生。不過算啦，呢啲小缺點。咁然之後咧，最尾一個缺點就係我哋發現佢係假環保㗎。喺間房裏面咧，佢就話啊，如果你冇用呢啲牙刷啊，冇用嗰啲即棄嘅嘢咧，俾翻2個 coin 佢咧，佢就會有呢啲 coin 嘅制度，話我哋捐錢俾小朋友啊，定係唔知點樣捐錢去邊度啦。但係佢個早餐咧係用每一日用大量嘅紙盒，用大量嘅紙袋啦，然後亦都因為有飲品嘅關係啦，大量嘅膠杯啦、膠蓋啦，然後湯啦。唔係真係浸紙㗎嘛，你裏邊亦都有膠㗎嘛，然後佢亦都有個膠蓋㗎，所以咧，其實我係對於嗰個早餐有啲不滿，因為我見咁多都係即棄嘅嘢咧，其實我作為一個環保人啦，我見到成個 set 唔係咁妥咯。但係撇除佢呢一個假環保，同埋真係要逼我用好多 disposable 嘅嘢之外咧，呢一間酒店真係接近完美，即係講緊個舒適度咧係真係好高，真係100分，舒適度100分，空間感100分，望出去個 feel 100分，溫泉同埋infinity pool 100分，嗰個早餐嗰度咧，我會俾可能30分佢，咁嗰度拉低咗少少平均分咁啦。但係其他嘢真係基本上係，其他嘢係真係完美對我嚟講。依家係可以好好考慮嘅酒店，係我覺得可以喺度住1、2晚，因為呢度可以養廢人，我覺得呢度住2晚好爽咯會。其實喺個島上面咧，除咗呢間之外，有一間舊啲嘅酒店，好多人都去過嘅，就係賴長島嗰個龍神之湯嘅酒店啦。嗰間咧係比較一個真係似溫泉旅館咁嘅形式啦，即係你係喺嗰度洗完身，然之後咧落浴池咁樣，咁成個感覺咧係好 relax 嘅，係唔同嘅 relaxation 嚟嘅。咁即係大家各有各揀啦。但係如果俾我哋嘅話咧，我哋可能會揀呢間咯，因為成個配套真係做得好好。嗱，而家喺2024年嚟講咧，佢仲係平過隔離嘅溫泉旅館㗎。如果大家想睇多啲真嘅酒店 review 咧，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Oki Family Channel。而我哋呢一啲酒店開箱片咧，係由我哋嘅清潛潛水店贊助㗎。如果大家想睇多啲，記得亦都係幫襯我哋嘅清潛潛水店啦。呢一間酒店咧，基本上由你 check in 開始去到你 check out 咧，飲品都係免費㗎，仲要咧下晝5點開始，去到夜晚9點半咧有酒都係免費㗎，所以呢間酒店咧真係養懶人㗎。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 Family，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